sandwich， 大家普遍咧都會諗起係由兩塊麵包夾住生菜同埋蛋唔同餡料嘅三文治。佢亦都可以當動詞用㗎，就係將某啲嘢啦夾喺中間嘅意思。而喺香港就代表住社會上嘅一個群體。Sandwich class 夾心階層呢個詞彙最早喺1980年嘅香港出現，之後就成為咗本港以至係新加坡等亞洲地方嘅常用字。去到2016年就同另外12個港式詞彙收錄去到牛津英語字典當中。顧名思義，呢個群體嘅人就好似三文治嘅餡料咁，夾咗喺兩個階層嘅中間。雖然就未有公認嘅通用定義嚟去界定夾心階層，但係香港就一般同房屋掛鈎，嚟去形容一班收入超出咗申請公屋同埋居屋資格，但又未足以買到私人住宅樓宇嘅中等收入家庭。90年代初期，樓價不斷攀升，港英政府於是就喺1993年推行夾心階層住屋計劃，希望協助每月入息介乎20,001蚊至到4萬蚊嘅家庭自置居所。去到1997年就提高去到30,01蚊至到6萬蚊先符合資格。成個計劃分為兩個部分，包括一項貸款計劃同埋一項主體計劃，都係由房協管理㗎。其中主體計劃就係政府以地價十足市值嘅50%提供土地俾房協興建房屋，並且以折舊價格賣俾合資格嘅申請人。當時嘅目標就係要喺2005年底前興建5萬個嘅單位。計劃嘅首個項目喺1995年建成，就係位於青衣嘅雲福花園。呢啲夾屋設有5年嘅轉售限制，而業主之後亦都必須要得到房協嘅批准同埋補地價，先能夠喺二手自由市場放售。全球各地股市今日全面大幅下瀉，香港股市嘅跌幅比其他地方嘅跌幅大。不過97年嘅一場亞洲金融風暴，導致本港樓價大跌。部分夾屋出現撻訂潮，亦都有唔少業主因為樓價大跌50%至到60%而淪為負資產。為咗穩定樓市，特區政府於是喺1998年宣布停建夾屋，到2001年更加宣布暫停出售。至於貸款計劃亦都已經喺1999年取消。當時仲剩翻低4個起咗但未賣嘅夾屋屋苑，其中3個包括堅尼地城交匯台、馬鞍山曉峰灣畔同埋將軍澳怡心園。房協就喺2000年向政府補地價之後，獲批改作私樓以市價出售。另一個屯門景新台就喺2002年獲批轉作住宅發售計劃，以類似居屋嘅形式出售。所以最後呢個計劃即係誕生咗10個嘅夾屋，提供大約9000伙。由於最後一批係1999年推售，所以所有嘅夾屋都已經過咗禁售限制。睇翻佢哋嘅分佈，主要集中喺新界，一共有7個。九龍同港島就分別有2個同埋1個。基本上所在嘅位置都唔差㗎，又或者位於當時新發展嘅地區上面，所以大部分喺出入交通，以至係買嘢食嘢都幾方便同埋完善。而有啲更加享有唔錯嘅景觀，會望到海景或者山景。呢啲夾屋供應2房至到3房套戶型，普遍由實用400幾尺起步。只有青衣嘅雲福花園最細都已經有成550尺㗎啦。佢亦都同何文田欣圖軒成為唯獨2個提供實用面積超過700尺大單位嘅屋苑。今集我哋就去到火數最多嘅麗景浩景台參觀，佢位於半山之上，相對其他夾屋附近就冇咩配套，樓下只係得1間嘅便利店，但係就係交投最旺嘅3個屋苑之一。究竟有咩原因呢？夾屋雖然歸類為資助房屋，但係對象係中等入息家庭，質素係咪真係接近私樓啦？我哋都會參觀2個嘅放盤，睇完之後，大家不妨喺下面分享一下睇法，有機會獲得咖啡禮券。另外記得訂閱埋我哋28 House 嘅 YouTube Channel， 同撳埋旁邊嘅鐘仔搶先睇啦。浩景台喺1998年落成入伙，樓齡大約27年。屋苑位住山上面，居住環境都幾清幽㗎。雖然日常起居生活、買嘢食嘢都要外出，但係出入都唔會話好唔方便。屋苑對出就有5條嘅小巴路線，分別往返港鐵荔景站、美孚、荃灣、葵芳同埋長沙灣深水埗等嘅一帶。而呢啲地方都係對應住港鐵站，亦都有商場、食肆、街市同埋民生鋪頭等等。就咁睇啦，班次都算頻密㗎。拍攝嗰陣時係非繁忙時間，都係車等人。不過佢哋就冇通宵服務，
對於要成日夜歸嘅朋友就唔係好方便啦。雖然交通同埋配套未盡完善，但浩景台一直都不乏捧場客，主要有3個原因。第一係景觀，屋苑位處比較高嘅地勢，喺6座物業互不遮擋之下，各座前排嘅 C 至到 F 室都朝西南至到西北，俯視貨櫃碼頭一帶嘅海景。部分高層單位視野甚至能夠遠至昂船洲大橋或者荃灣麗城一帶。另外1座嘅 CD 室同埋2座嘅 EF 室更加扭咗向南面，中高層可以遠眺到維港嘅煙花景。至於各座後排嘅 A、B、G 同 H 室就分別向東北、東南同埋北面，以翠綠山景同埋其他依山而建嘅樓景為主。景觀相對開揚，所以有一定嘅吸引力。第二係佢嘅會所同設施，堪稱夾屋之最。屋苑設有一個幾大嘅平台花園，內有兒童遊樂場、多用途球場等，仲有住客會所。雖然就冇好華麗嘅設計，但就有健身室、乒乓球室同埋閱讀室等嘅設施，仲有室外泳池添。喺10個夾屋入邊，就只有浩景台設有游泳池，整體都唔差過私樓。不過喺車位方面，雖然有超過300個，但係據講住客車位就排好耐啦，要以年計。而家有個浮動車位嘅月租係3670蚊，當俾大家參考下。第三係開積，浩景台全盤1456伙，主打3房套單位，就面積由571尺至到655尺。至於2房呢，就介乎470幾至到510幾尺。如果我哋成個屋苑啦，2房單位咧就有1、2座嘅 A 同埋 H 啦，咁同埋咧由3去到第6座嘅 D、E 單位，咁啊每一層大概都有2間嘅。由於葵涌區咧3房嘅供應唔算係太多嘅，咁所以咧我哋浩景台呢一個屋苑深受到一啲想上車嘅家庭客所歡迎嘅，我都覺得仲係處於一個低水嘅水平嘅。咁啊比起我哋周邊其他啲嘅私人樓宇項目咧，一般嘅客戶啦都可能會同華景山莊做翻一個對比啦。華景山莊普遍嚟講咧個開積都係可能有700幾至到去800尺左右嘅，咁所以咧佢哋嗰邊個總樓價咧都會略為高過呢一邊嘅。我哋先睇一個2房放盤，嚟自第2座，呢度1層有8伙，共用3部電梯。見到全部單位都係鑽石廳嘅開積，但係其實只係喺第1座同埋第2座出現，第3座至到第6座咧會係長廳嘅設計。上到嚟走廊都幾光猛㗎，因為都用咗啲玻璃磚將天井嘅光線滲入嚟。放盤位於極高層 A 室，就面積481尺，業主而家叫價530萬，位上嚟尺價11000幾蚊。佢同時都以13500蚊放緊租。1、2座嘅單位咧就係採用鑽石型廳嘅開積啦。雖然就唔係好規則啊，擺起傢俬上嚟咧就要花啲心思。但係如果唔介意斜牆嘅話咧，其實見到客廳咧都係幾闊落㗎。見到咧，而家個電視掣位咧就係放咗喺斜牆嘅呢一邊㗎。換言之，梳化咧就會放喺另一邊嘅牆身啦。但係嗰邊望出去咧就會係自家屋苑嘅其他座數啦。距離都近㗎，所以就唔會話好吸引啦。如果係我嘅話咧，就會將張梳化放喺呢一邊啦。呢邊咧就可以遠眺到青衣一帶嗰邊嘅海景啦，同埋啲山景㗎。至於飯廳呢一邊咧，空間就唔算好多啊。但係打橫打直都可以放到張飯台嘅。呢度都有窗，可以同客廳做翻對流通風嘅效果。咁我哋入嚟廚房睇下啦。通常鑽石型廳嘅廚房啦，都唔會話好細嘅。所以見到咧，佢嗰個備餐啦同埋收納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充足。上面大致保留翻原裝設計，但係廚房同埋浴室都有翻新過嘅。見到整體都保養得唔錯。如果買嚟自住又唔介意嘅話，簡單執整一下都可以用得翻。呢度都留低咗洗衣機同埋雙門雪櫃。浴室同埋2間睡房就傳統沿住走廊入，我哋都睇埋浴室先啦。面積中等，有窗係名次嚟噶。改咗做企缸，整體設計以簡潔為主，都有足夠嘅收納空間。之後轉睇下斜對面嘅近廳細房，四四正正，大約54尺。呢間房嘅坐向咧同客廳就唔同，係扭咗向東北面。而家咧就係望住啲翠綠嘅山景啦。不過之後咧景觀咧係存在咗變數㗎。因為前邊嘅商住地皮喺2022年嘅時候就俾中信泰富以11億投得，
地皮喺舊年年初就獲屋宇署批准發展為2棟樓高21層嘅分層住宅，另設3層平台同埋2層地庫停車場，同時提供公共交通交匯處、展能中心同埋弱智人士宿舍等嘅設施。雖然高度就唔及呢一個單位，但點都會遮咗房間而家嘅景觀，亦都會影響採光。呢個情況亦都會影響埋主人房，因為2間睡房係同向㗎。而喺大廈嘅佈局上面，主人房係突出啲㗎，所以會望埋國建中嘅瑪嘉烈醫院麗景大樓。佢就唔係好高，對高層景觀影響有限。不過工程預計最快2028年先竣工，加埋旁邊嘅住宅項目，意味住向呢邊嘅單位短期之內都會受到唔同程度嘅工程噪音同埋沙塵影響。睇返房間嘅內容。呢間房咧就大概75尺度啦，雙人床咧就可以靠窗邊擺，另外呢邊咧就可以擺一組曲型嘅衣櫃啦，又或者咧一個衣櫃加張梳妝台都可以。業主係喺1998年一手買入呢個單位，自住咗一段時間之後，就喺今年補地價放租同埋放售單位。代理就提醒，有陣時有啲一手業主手頭上冇多餘嘅現金，會喺賣樓日先補地價，所以喺簽訂臨時買賣合約嘅時候，最好延長成交期，等業主有足夠嘅時間完成補地價手續。因為佢咧就需要去到政府御用嘅測量師行啦，去做一個對單位上面嘅價格評估，咁先可以訂立到咧佢需要補幾多錢嘅價錢。我哋一般嘅建議咧個成交期咧就由臨時買賣合約起計，去到成交咧大概有3個半月左右嘅時間咧，咁啊最穩陣啦。譬如4至5個月嘅成交咧，咁我哋都唔係話十分之建議嘅，因為補地價咧喺評核咗嗰個地價之後，佢亦都會有一個咧比較短嘅有效日期㗎。咁如果咧成交期過長的話咧，就導致到咧個業主可能要先攞咗筆費用，自行去補咗個地價先㗎啦。睇返參觀放盤已經補咗地價一段時間㗎啦，所以就冇咩影響。業主而家叫價530萬，佢當年嘅買入價大概191萬。不過參考銀行估價，4大銀行嘅估值都同叫價有啲距離，介乎449萬至到450萬，叫價高出大概1成8。都有機會同屋苑自身嘅成交量有關㗎。由於浩景台嘅兩房伙數唔多，今年至今只係有大概2宗嘅成交，所以未必能夠完全反映到實際市況。8月嘅時候，同放盤同座同住低幾層嘅單位，就以大概438萬易手，尺價係9100幾蚊，放盤嘅叫價就高出大概2成1啊。事實上，睇返屋苑近期嘅二手成交，530萬嘅價錢已經可以買到個3房套單位。代理就話，由於屋苑2房放盤唔多，所以業主叫價都稍為進取啲啊，但都有議價空間嘅。佢同時都以13500蚊放緊租。至於買家方面，假設以叫價嚟去計，借盡9成按揭嘅話，每供款就係21900幾蚊，月入要求就係43900幾蚊。如果係買嚟投資，睇返屋苑近期同類型單位嘅市值尺租，其實係可以去到大概30蚊㗎。由此推算，扣除管理費之後，放盤每月可以實收近13000蚊嘅租金，有大概2.9厘嘅回報率，低過同類型單位大概3.2厘嘅大市水平。不過呢個單位就位處極高層，係有機會進一步推高到租金水平。雖然浩景台伙數唔少，但向來放盤唔多，亦都以3房為主。3房叫價由520萬起，而2房就由480萬起步。至於租盤就更加係10隻手指數得晒。不過就調返轉，以2房為主，叫租就以啱啱參觀嘅單位13500蚊最低，3房就17000蚊起。雖然3房放盤就比較多，但可以供睇樓嘅就唔多。今次我哋就約唔到拍攝啊，唯有睇多個2房。不過呢個放盤就位於第6座，所以開則會同啱啱睇嘅2房唔同，而且佢仲要係一個相連咗平台嘅特色活嚟。聽到平台，大家可能會覺得係1樓或者頂層，但係呢度就喺28樓，而呢一層更加係大廈嘅分隔線。28樓同打後樓層嘅單位開則會同1至27樓嘅唔同，甚至變質。以放盤所在嘅第6座為例，標準樓層1層有8伙，共用3部電梯。去到28樓，雖然伙數唔變，但係 B 室、C 室同埋 G 室會由3房套變成2房間隔，並且相連唔同設計同埋大細嘅平台。
至於其他單位就會冇咗啲窗台，有啲甚至會再多個露台。呢個轉變一直維持去到29樓至到31樓，只係 B 室、C 室同埋 G 室喺呢幾層唔再設有平台，亦都冇任何露台或者窗台，但係就維持返同28樓差唔多嘅兩房開積。所以呢啲平台單位全棟就只係得3房。不過咁樣嘅大廈設計咧就唔係每座都有㗎，只係第3座至到第6座先出現。換言之，全盤亦都只係得12伙嘅平台戶。睇返我哋參觀嘅28樓平台放盤，就面積478尺，業主而家叫價500萬，圍起上嚟尺價就大概係1萬蚊。你一到嚟啦，會試一條細細地嘅玄關走廊啦。主要咧就係入去廚房嘅位置嘅，咁所以咧如果要擺鞋櫃嘅話咧，就要去返下飯廳嗰度擺啦。入嚟廚房睇下啦，呈現長形又非常充足嘅備餐同埋收納空間。咁廚房都幾大下㗎，咁喺呢一邊咧係有條件咧可以做到個薄薄地嘅台面啦，又或者擺多個置物架喺度。由於單位曾經放租，所以見到都有留返啲家電喺度㗎，有啲使用痕跡都係在所難免。出返嚟客飯廳，呈以長直型，兩廳佈局分明。飯廳一邊都係有窗，可以同客廳做返對流通風。客廳窗都幾大㗎，近乎落地，而且冇窗台。呢個單位向東北，以山景為主。雖然會望到華景山莊，但係距離唔近。加上位處高層，所以採光非常之好。兩間房同浴室都係沿住走廊入。先睇浴室，面積中等。但如果係我嘅話，就會重新裝修啦，嚟去進一步增加收納量。例如喺洗面盆一邊嘅牆身，就會上下都做櫃嚟儲物，就唔使擺晒啲嘢出嚟，容易顯得雜亂。咁我哋都睇下間近廳房啦，咁就接近50尺度啦。因為見到道門咧就喺中間入啊，咁所以其實後邊咧都可以做翻一個衣櫃嘅位置。咁另外張單人床咧就可以靠另外一邊嘅牆身擺，咁中間咧其實都仲有位啦，可以放到張細嘅書台。兩間房都係同客廳同向，不過由呢間房開始會望多少少葵涌一帶嘅市景。講咗咁耐啦，究竟平台係喺邊度呢？咁答案就係喺走廊盡頭嘅主人房啦。咁除咗咧有呢一邊呢一個平台之外啦，咁其實喺房門嘅後邊咧，仲有一道門出一個細啲嘅平台。咁兩邊嘅平台加埋咧，其實都有大概100尺㗎。咁見到啦，有兩邊嘅門啦，有兩邊玻璃啦，加埋呢一邊嘅窗啦，所以見到其實呢一間房咧個採光係非常之好。不過亦都正因為呢一個開積啦，咁所以呢間房咧喺家私擺位上邊咧就會有少少嘅局限嘅。咁可能雙人床啦都係靠窗邊擺啦，咁另外衣櫃咧就會放喺呢一邊。我哋都出去平台睇下啦，咁直出呢一個會大啲，擺到2張凳，再種下花花草草都冇問題。咁仲有唔少嘅走動空間。呢度就由市景望到去海景，咁全程冇遮擋㗎，咁感覺都幾舒服嘅。咁當然多咗個平台啦，就要花多啲時間去打理同埋清潔啦。因為上面咧就會好似露台咁有嘢遮住。咁睇埋另一邊嘅平台就細好多，咁闊度大概係1個人嘅身位。而呢一度就會望住隔離單位嘅平台，咁可能用嚟放下雜物等等。咁單位而家叫價500萬，咁其實係蝕讓放盤㗎，因為業主係喺2020年以大概716萬買入單位，但假設最終以目前叫價賣出，咁佢嘅帳面係要蝕大概216萬，持貨大約5年，單位貶值大約30%。而參考二發樓價指數，期內樓價就下跌1成8%。咁其實業主都貼近住銀行股價嚟去叫價，咁始終正如之前所講，呢度嘅兩房交投唔活躍，仲要係特色戶添。4大銀行嘅股價就介乎470萬至到485萬，咁業主嘅開價都係高最多6%。今年另一宗兩房嘅成交啦，咁啱亦都係嚟自6座㗎，咁都俾大家參考埋。2月嘅時候，一個極高層嘅兩房單位向西南511尺，咁就以474萬易手，尺價大概9200幾蚊，咁放盤嘅開價就高近1成3啊。不過呢個成交單位就冇平台，只有露台，咁相信價錢都有所反映。至於買家方面，假設以叫價買入單位，借盡9成按揭嘅話，每供款就大概係2萬蚊，月入要求就係41000幾蚊。如果係買嚟投資，假設兩房尺租唔變，大概係30蚊，再扣除每月每尺管理費大概3個1之後，推算每月租金實收大概12800幾蚊，回報率有大概3厘，略低過同類型單位嘅大市水平。
不過都係嗰句，單位設有平台或者會推高租金水平。而另一方面，要留意特色單位嘅管理費或者會同其他單位唔同，咁最好喺買入前都問清楚。嗱，今集嚟到睇浩景台啦，其實真係有啲私樓嘅感覺㗎。咁雖然咧佢嗰個會所設施咧就冇話好似私樓咁完善或者咁靚啦，咁但係我覺得整體咧都唔錯嘅。咁之後大家係點樣諗咧，都喺下面留言話俾你知㗎。咁有機會獲得嘅非禮券。咁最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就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啦。